好，咁呢一個 UI 嘅設計咧，就係我哋最尾想做成呢個效果啦嚇。成條片我最主要教 UI 部分嘅，咁第二部分就下一堂會講嗰個 programming 嗰部分啦。咁嗰個就第二條片嚟嘅。好，咁我哋開始呢條片啦。咁我就而家reset 咗我哋個 scenes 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喺指住 scenes 呢度啦，空白地方 right click 啦 ，create scenes 嚇。咁佢就俾咗個 new scenes 啦，我就喺個 new scenes 度重新開始去做嚇。好，咁喺呢個 scenes 要做啲乜嘢咧？咁我哋睇翻題目嘅要求嚇。好，咁我哋先要做嗰個咁嘅界面出嚟先嚇。好啦，咁啊好啦，放大啲去睇。咁有幾樣嘢，有幾個 component 我哋要注意啦。第一個就係啦，登入。佢係屬於 text 嚟噶嘛，係咪？而呢張相 log in 呢個 logo 啦，咁佢係屬於 image 嚟嘅。而呢個人仔當然係 image 啦，呢個鎖都係 image 啦。我哋一開始做之前，先要了解咗呢一紮嘅 component，佢哋背後嘅意義係做緊啲乜嘢嚇。而呢個容許俾我哋輸入嘢嘅，咁呢個就係 input field 啦，係咪？咁第二個呢個輸入 password 依然係 input field 啦。咁最尾撳掣呢粒 log in 呢個 button 當然係屬於 button 啦，係咪？幾個 component 嘅，第一個 text 我哋要知道啦，第二個 image 啦，第三個就係 input field 啦，俾我哋輸入嘢嘅，第四個就係俾我哋去確定去 log in 嗰個動作，即係嗰粒 button 啦嚇。幾樣嘢，幾個 component 我哋要熟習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啦。咁首先我哋 create 個 canvas 啦嚇，呢啲所有嘅嘢咧，佢屬於 2D 噶嘛，係咪？你見到喺 2D 嘅世界咧，佢唔會出現 X、Y、Z 坐標嘅嚇。咁我哋 create UI 啦 ，canvas 啦嚇，見到嚇喺所有嗰啲 UI 嘅 component 咧，都寄身於喺 canvas 度嘅。咁第一個我哋當然啦，要撳翻呢個，要 create 翻呢個 text 出嚟啦，登入呢個字嚇，容許俾我哋輸入字嘅嚇，即係顯示字啊，唔係輸入字嚇。好 ，right click 啦 ，UI text。好啦，咁佢其實可以打中文嘅喎，唔一定要英文嘅喎。好，登入。咁咧，你見到啦，咁亦都可以教 font style 啦。咁其實就可以教翻粗體啦，亦都可以教翻水平、垂直、至中嘅，即係 alignment 咧，可以同我哋平時用 Office 嗰啲動作咧差唔多嘅啫。咁我水平至中追啦，垂直至中追啦。咁你覺得啲字太細嘅話，我可以放翻大少少啦，30嚇，放翻大少少，你話好奇怪嘅。咁你反而咧仲要唔見咗嗰啲字添，個原因就係呢個框框唔夠大。我哋放大啲佢，咁就出翻嚟噶啦。好啦，顏色咧轉翻做跟翻題目嘅要求，藍色。啦嚇 ，OK， 好簡單。我哋喺 color 呢個位度撳去，咁咪撳翻藍色啦，咁啊出咗嚟啦。好啦，咁啊佢喺最頂啊嘛，咁我哋撳呢個啦，撳住 ALT keyboard 上面嘅 ALT 喺 anchors 呢個位度嚇，呢個瞄點啦，我哋叫好似一隻船拋錨嗰個錨嘅意思，固定嘅位置嘅，用嚟做。撳住 ALT 啦，撳實佢，佢就會黐住最左上角㗎。如果你覺得你黐得太長嘅話咧，咁你咪撳翻落嚟少少咯嚇，得唔得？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呢個呢一個 login 呢個 logo，呢個係 login 啊嘛，係咪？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緊記喎。我哋頭先咧預先咧咪將個 UI resource 拉咗去 assets 呢個 folder 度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入翻嚟啦呢度，我頭先有噶嘛呢度嘢，呢嚿嘢係咪？當冇啦，當冇做過啦而家嚇。咁我重新拉過一次俾大家睇，點樣做呢個動作咧？咁咧我哋咧就喺翻頭先啦，係咪？喺 desktop 度嚇 UI resource 係咪？咁成個 folder 解壓，記住喺解壓嘅狀態啊！拉落去 assets 度，拉落去 assets 度，得唔得？好啦，而家你見到撳落去有齊我哋想要嘅嘢嘅。好，咁我哋而家要做咯，去翻攞翻 login 個 logo 出嚟。login 個 logo 好明顯就係個 image 嚟啦，係咪？我撳指住 canvas 啦，因為佢係大佬嚟嘅，最外層嘅 container 啦嚇。撳住佢 UI，跟住 image。
出咗嚟啦，見到。跟住呢個 image source 咧，我就期望將呢個 logo 拉落去啦，係咪？咁但係當然你見到拉唔到落去嘅，而家拉唔到落去㗎。個原因咧就係咧，佢只不過抱咗一張相嚟嘅啫。佢要拉到落去咧，我哋要將佢轉成一個叫指住 logo 啦，喺 inspector 嗰度 texture type 呢度咧就由 default 轉去 Sprite UI 2D and UI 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撳 apply 咧，佢就變成一個遊戲物件，你發覺佢多咗個箭嘴喺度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再揀翻住呢個 image 啦，再撳翻呢個 logo 咧，就可以拉到落去啦。你見到？跟住我想去等比例放大縮細，變翻原始嘅尺寸啦。Set native size， 見到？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撳實 Shift 掣啦，將佢等比例放大縮細。咁佢咧就唔會走樣啊，走樣就唔靚啊嘛，係咪啊？得唔得？你唔撳實 Shift 咧，佢就會唔係等比例放大縮細嘅。好，完成咗佢啦。跟手我哋睇翻呢個，你見到無論呢個人仔或者呢把鎖都係屬於 image 嚟㗎嘛。咁所以咧，我哋咪可以照板煮碗喺呢度，又係指住 canvas 啦 ，right click UI image。好，跟住又係啦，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一次過咧將我哋要轉嘅嘢全部轉晒做 2D and 2D UI 啦，係咪？咁啊 log 係啦 ，log in 係啦 ，user 係啦，三嚿嘢係咪？跟住我就可以將佢轉成咩咧？又係 right click 佢啦 ，default 轉做 Sprite 2D and UI 啦，咁 apply 咗佢啦。咁你見到呢一紮嘢都變成遊戲物件啦，有個箭嘴喺度嘅，咁可以做得好快嘅，去到呢度就可以。咁又係啦，呢個係個人仔嚟嘅。好，同樣地又係啦 ，set native size， 跟住撳實 Shift 將佢等比例放大縮細，係啦。咁啊再細啲嘅可以，得唔得？好，咁我既然呢個做完之後，我直接用 copy 嘅方法啦，指住呢個 image， 即係呢個人仔啦，right click 跟住 duplicate， 咁啊多咗個出嚟啦，依家係咪？咁而家咧指住佢，係啊，拉翻落嚟下面，有咩好處咧？咁樣咧連 size 都唔使再打，咁我只要轉翻佢張 image source 咪得咯。我將呢個 user 變成個 log 咪搞掂咗咯，係咪啊？搞掂咗咯。OK， 好啦，第三樣嘢啦字啦 image 啦，第三樣就係個 input field 啦，容許俾我哋輸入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又係指住 canvas 啦 ，right click 啦 ，UI input field 係咪啊 ？input field 咧，因為咧我想令到呢嚿嘢咧標注係名嘅，因為將來咧喺 program 度咧，我哋要用佢啊嘛，係咪啊？咁我就喺後面加個 name 喺度啊 ，input field name 咁樣啦或者 input name 啦。好，有咗佢之後咧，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有一移位啦，移去呢個位置啦，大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 size 太細嘅，你要改翻大嘅，唔緊要嘅，咪改大佢咯，係得唔得 ？OK， 好啦，咁你覺得咧呢個譬如個 placeholder 係代表住個提示字啊，你見到 enter text 啊嘛，咁我而家就唔 enter text 啦，簡單為主啦，直接改 enter name 啦，係咪？見到改咗啦，係咪？跟住我要令佢垂直至中啦，依然係左邊對齊咁樣啦，個 size 我都唔校佢啦，而家係咪啊 ？OK， 好，跟住第二個就係個 password 啦，係咪？咁啊又係 right click 啦 ，UI input field， 拉翻落嚟呢個，咁啊對翻齊上面嗰嚿啦，係咪？咁又係啦，都係等比例放大縮細啦。OK， 差唔多就得啦。呢度咧唔係個要求咁咩？如果你真係要一模一樣，就用頭先 duplicate 嘅方法。好，又係啦，好快咁啦 ，placeholder 啦，我將佢垂直至中啦，跟住左邊對齊啦，名嗰啲就呢度就改個 text 就算啦。
咁啊完成咗咯，成件事嚇，又可以俾我哋輸入啦，又可以輸入 password 啦，同埋名啦。咁最尾咧就係咧睇翻我哋呢度咯，一粒 button 嚇，咁 button 都係一樣嘅，又係指住 canvas 啦、right click 啦、UI 啦，跟住 button 呢度係啦，跟住拉翻落嚟，大概呢個位啦。我哋轉圖師搞嗰個位置嗰啲嘢嚇。好啦，咁你見到啊呢個位，而家呢一 button 咧，其實我又想整得靚仔啲，好似佢呢個樣，有個background image 嘅。好，咁就好簡單咯喎。咁呢個時候咧 button 呢度啊嘛，咁其實 button 有幾樣嘢嘅嚇。咁你揀咗 button 呢度，你見到咧原來 button 咧都有個叫 source image 嘅嘢嘅喎。咁我哋揀 login 拉落去，咁咪有咯。咁你想佢個尺寸咧個比例跟翻原先嗰張相咧，咁咧我哋又要做一個動作啦 ，set native size 啊，跟住又撳實 shift 等比例放大縮細，係啦，係啦。好，跟住再放大縮細啦。好啦，咁啊而家靚仔咗啦，但係都唔完美嘅。你見到咧 button 有個字樣叫 button 啊，真係嚇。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呢個 test 啦，對應翻呢個 test 啦。咁佢真係叫 button 啊嘛。咁你想佢唔顯示任何嘢，咪 delete 咗佢咯。咁啊冇咗噶啦。咁成件事咪靚仔咗咯。嚇，去到呢個時候咧，咁其實咧仲有好多對齊嘅方法要做啦。如果真係要擺落啲 Apps 度令佢唔走樣啊，或者啲尺寸啲比例咧要一致啊嗰啲咧，好多嘢要微調嘅。但係我哋一開始就唔需要搞咁多嘢啦嚇。咁我哋呢個時候啦，如果你覺得呢張相同埋呢一張相，你覺得佢可以再微調下啲位置嘅，咪拉近啲咯。咁我呢個係啦，呢一個同埋呢一個，我咪可以拉去近啲咯，係咁樣。其實又已經完成咗。好，呢個時候咧，做完晒一切之後咧，我哋撳個 play 掣試試佢先嚇。咁你發覺咧，其實咧已經可以成功打到字啦嚇。例如我叫頭先個我哋叫 YCKB Unity @gmail.com。好，跟住呢個 password 係啲乜嘢啊？哦，唔知乜乜咁樣啦。好，咁你發覺咧有問題啦，佢喺上面嘅，我想要整靚仔啲啊嘛。咁所以咧喺 placeholder 個 text 度咧，我依然要去垂直至中嘅，靚仔啲嚇。呢度垂直至中就靚仔啲嘅。但係你發覺如果我撳 play 掣咧，都有啲問題喎。你如果見翻題目嘅要求咧，你見到呢度係星星嘅喎，係咪啊？但係我係顯示出嚟喎。通常啲密碼就唔想俾人睇到噶嘛。咁我點樣搞咧？咁我要去翻呢個啦。呢度改翻 password 啦 ，input field password 啦。唔緊要啦，嗰度提示嚟嘅啫嚇。好啦，咁咧其實咧喺呢度咧。我揾下先。好，我撳翻啦。我哋去翻 input field 個即係個 wood container 度啦。input field 跟住咧，你見到有個叫 content type 嘅 content type 呢度，我哋揀翻 password。咁我哋睇下而家做一做個結果先嚇。咁我撳 play 掣啦嚇。例如我照打翻啦，例如好似頭先乜乜乜乜乜 @gmail.com 咯嚇。好，跟住呢度試下打字，咁咧你見到咧佢就會星星字樣出現嘅。
咁咧佢就會而家真係做到我哋要求要做嘅嘢啦。跟住 log in 啦，撳掣就 log in 咗佢啦。咁呢個就係一啲好典型嘅用戶登入嘅界面啦。當然我哋今堂即係呢條片我就唔想整到咁長，整埋 programming 嗰部分。咁下條片我哋先整 programming 嗰部分嚇，撳 log in 就可以做到啦。你見到係咪啊？嚇，又或者我哋可以放大個畫面再睇下嘅嚇，呢度嚇就係咁樣啦嚇嚇，得唔得？OK，好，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多謝晒大家。